各位，你哋今日食咗幾多有毒嘅嘢啊？其實有冇留意啊？我哋係冇辦法避免食啲有毒嘅嘢嘅，係大家同唔同意？因為好難避免嘅。其實大家幻想下，如果我哋住喺一個世外桃源，哇！拎起隻手就可以摘水果食，哇！啲溪澗咧清如乜嘢咁樣，跟住邊邊咧生嗰啲菜嗰啲咧，全部有機，又有礦物質，冇農藥。如果你住喺一個世界又冇壓力，又冇擔憂嘅話，咁你仲使唔使食呢啲咁嘅嘢？我哋執笠㗎啦，話俾你聽，同唔同意？所以點解呢個生意係有得做呢？各位，市面上有好多牌子，唔同嘅牌子嘅產品都聲稱自己好好喎。有冇聽過？各位，有陣時佢哋用嘅材料唔係靚嘅，咁你點先至知道呢？好簡單啫，我哋就30幾年前就定咗個底線。個底線係咩呢？就話我簡博士要安心食用嘅，即係如果簡博士都夠膽食嘅，我哋又夠膽食，甚至乎我哋俾埋屋企人食，係咪放心少少啊？各位，因為我哋要做第一線保護大家嘅，